係教育局長蔡若蓮透露，3年有91宗懷疑學生自殺，中學生佔咗90%。嗱，我哋講講呢個問題，呢個係過去3年嘅數字呢個中小學匯報，2023年呢32宗，咁2024年呢減少咗，2025年呢個過去3年計到6月25號呢31宗，咁呢個好嚴重喎。小學生呢好少嘅，得1成，中學生呢就佔咗90%，男仔呢佔咗59%，女仔佔咗41%。嗱，男仔呢就係嗰個睾丸酮素呢係多啲嘅，就係衝動啲嘅，傾向暴力多啲嘅，呢個就係小學生就係因為佢未曾進入嗰個危機時代。中學生呢係人生最脆弱嘅階段，咁樣嘅呢個係呢一個一到咗中學生時期呢，佢就開始就係出好多荷爾蒙。嗱，細個嗰陣時呢，你就係即係你細個嗰陣時呢，你就係完全依賴你嘅爸爸媽媽，你唔會有反抗獨立叛逆嘅思想嘅。因為咧呢個時候咧，你完全 depend on 你嘅爸爸媽媽，所以咧你同爸爸媽媽嘅關係咧就好好嘅。我哋嗰度機制咧就到咗你個性成熟開始性成熟嗰刻咧，就有好多嘅荷爾蒙分泌。呢個雄性荷爾蒙又好，雌性荷爾蒙又好，係令到你生長出嚟咧 biologically 咧就係變咗個男人同埋女人。咁於是呢個就係一個荷爾蒙紊亂嘅時期，你開始呢，而且你喺改變緊個身份認同，你由爸爸媽媽嘅乖仔乖女呢，變咗個獨立嘅人。嗰啲細路仔呢，好得意啊！你睇下，一過咗8、9歲呢，就唔中意爸爸媽媽攬住佢噶啦，呢個就係覺得抗拒嘅，呢個覺得抗拒嘅，呢個係又唔係咁中意爸爸媽媽拖佢手，當然有啲繼續中意嘅，有啲咧就唔中意。喺呢個時候咧，佢係產生2樣嘢嘅。第一，呢一個荷爾蒙突然間大量荷爾蒙進入佢身體入邊，咁佢嘅情緒係容易波動啦，因為佢身體要長成雄性或者雌性啦。第二，佢係由爸爸媽媽嘅一個完全順從嘅附屬品，變成一個獨立嘅人格，有個新嘅身份認同。嗱，我哋所有嘅動物咧都係咁嘅，去到開始性成熟之後咧，就係脫離原本嘅家庭，咁所以咧，我哋係有呢套機制入邊獅子、老虎、狼、人類都係。你到咗性成熟，佢就要離開個家庭。點解要離開個家庭啊？2個因素嘅。第一，如果你繼續逗留喺個家庭入邊咧，你就個資源唔夠分配啊，即係你代代都喺呢度，越嚟越多人，咁咪大鑊咯。所以咧，佢哋有個天性，就係叛逆嘅天性，脫離爸爸媽媽，出去闖個天下。呢個係咁。第二咧，亦都係咧，如果逗留喺自己同一個呢個團體入邊咧，好容易引起亂倫啊！嗰啲引起亂倫嗰啲咧，就因為嗰個遺傳上弱，嗰啲咧就已經淘汰咗。識得走出去嗰啲咧，個遺傳咧就好啲。所以咧，所有動物都有呢個機制。你就見到啲動物咧就走出去，就同埋其他差唔多年紀嘅人，就 form 一啲 group 出嚟。我哋咧叫做演化心理學，叫做不良青少年群體。周圍咧去闖禍，成班人咧喺度稱兄道弟，意圖 form 新嘅社團。然後咧去到佢哋再成熟啲啦，就揾到配偶啦。於是咧佢哋又變咗個成熟嘅獨立嘅社團。其實呢個不良青少年團體咧係一個中間嘅社團嚟嘅，呢個係呢個咁嘅嘢咧係 universal 嘅。但係東亞點解最嚴重咧？呢個自殺，東亞共同嘅憂慮就係
嗰個俾細路仔好大嘅壓力，就係呢個教育軍備競賽，呢個就係即係咧，可以講俾你聽咧，你唔好怨晒嗰啲先生，嗰啲原本話冇功課嗰啲學校咧，嗰啲家長咧會去投訴你冇功課，係要你加功課，加多啲嘢俾佢學，因為咧嗰啲人都覺得呢一個咧，我哋啲仔女大個咧就唔能夠輸俾人，於是咧就一定要學識晒所有嘅嘢，贏在起跑線上邊。呢個就係見到隔離嗰個咁做咧，你又要做多啲，互相競逐咧，呢個就變咗個軍備競賽，去到咧係完全冇需要嘅。我要話俾你聽，最殘忍嗰個係韓國，最殘忍係韓國，所以韓國嗰個自殺嘅機率咧好高嘅，而且學校嗰啲壓力啊，變咗學校霸凌咧，亦都好嚴重嘅。最殘忍係韓國，台灣係相對冇咁殘忍嘅。日本以前好殘忍，而家細路仔少咗咧，就冇咁殘忍。香港咧仲係相當之殘忍嘅，香港係相當之殘忍。我都話俾你聽，我姨甥個朋友咁就係個女入咗去呢個女拔萃，咁佢要教佢做功課，好大憂慮，結果咧就跳咗樓，個阿媽跳咗樓，個阿媽跳咗樓。我識得幾個有家長係因為教唔掂啲細路咧，就係擔心到自殺嘅。點解有呢個軍備競賽咧？你首先要知道呢個喺中國人文化入邊根深蒂固嘅就係科舉 DNA。呢個好實際嘅嘢嚟嘅，即係你喺中國封建時代咧，你就算做生意賺好多錢咧都冇用喎。即係明朝咧係唔準着綢緞嘅，商人係唔準着綢緞，係低人一等嘅。你就算有好多錢都好啦，你得罪咗個官，個官咧揾到少少理由咧，有人同你打官司咧，就可以搞到你傾家蕩產，妻離子破，家散人亡。所以嗰啲做生意發咗達嘅人咧，都係叫啲仔女讀翻書，考科舉，要做官。呢個係，所以呢個相傳係宋真宗寫嘅嘢嚇，萬般皆下品，唯有讀書高。呢個就係，於是就對呢個考試，對於讀書呢個上進呢樣嘢係有好深嘅執念，係改變命運嘅。即係咧，你喺個農家嚟講，你出咗個人做到舉人做到秀才咧就一半一半啦。做到秀才已經唔同咯。如果你先考咗童生，然後咧你就考秀才，考到秀才之後咧，你就納少啲稅喎。唔使做勞役喎，見到官咧就唔使跪嘅喎，呢個係你有連串嘅特權喎。去到舉人咧，你就進入咗呢個上流圈子，因為舉人咧隨時可以出嚟做官嘅，呢個舉人可以出嚟做官。一做咗舉人，咁你啊做官啦，然後又貪下污咁啊買田啦，咁你又進入咗第二個命運。嗰啲仔女咧又繼續讀書啦，咁你又進入咗第二個命運。改變命運冇第二種途徑，除咗末世靠起義之外，得一種途徑就係讀書，就係讀書。呢一種嘅思維咧，係喺東亞人嘅骨入邊嘅，呢個就係。呢一種比起上嚟咧，我係深切體會到嘅。我舊年去呢個北歐舊年去北歐，呢個就係。佢哋完全冇呢個觀念嘅。德國咧，我講俾你聽，小學咧係只可以教語言同埋數學嘅啫，唔準教任何學術科。佢哋嘅概念咧就係咧，你贏在起跑線咧，你就輸在終點線。太早將啲知識灌輸入個細路仔入邊咧，就好似個杯咁裝滿咗，佢唔能夠接受新嘅 idea。所以咧，我哋呢啲東亞呢啲人咧，係去到 undergrad level 咧，仲係好叻。
去到 postgrad level 咧，天才級嘅讀書咧係唔夠外國人嘅，就因為我哋太早塞咗好多呢啲書落去。咁而德國人嚇，尤其是德國人嚇，我研究德國人好耐啊。佢細個就要想問你中唔中意讀書，就分咗流啊。一啲人咧就走向繼續 grammar school，繼續升讀大學，但係可以轉嘅喎。另外咧，佢就做啲學啲實際嘅嘢。佢係讀一啲書，就做 intern，做學徒，學咗門工藝，變咗技術工人。兩者咧係嘅地位咧冇分別嘅，呢個就係德國嗰個工藝嘅傳統就係咁嚟嘅。佢哋咧好專業做一樣嘢，社會地位冇分別，啲人唔會覺得你讀咗大學叻啲，所以咧佢哋真係主動唔讀，或者咧臨到讀大學咧走去停咗落嚟，走去拎個背囊去全世界行咗幾年，又翻嚟再決定讀唔讀啦咁。冇家長要逼仔女一定要讀大學，一定要讀名校嘅，呢個就係其實就呢個 depends on 藍領白領收入接近，而且個社會俾佢哋嘅身份係接近嘅，唔係有階級嘅。呢個就係佢哋嗰套嘢嘅特色。呢個就係喺整個呢個德國同埋北歐咧都係如此嘅。呢個就係。好啦，嗱我再講講下，我再解釋俾大家聽。呢一個我哋人類係點樣學習嘅咧？咁樣，我哋嘅學習啊，就係咁嘅。自細人類咧喺所有生物入邊咧，係最善於模仿嘅，即係咧你爸爸媽媽食乜嘢做乜嘢咧，你就 exactly 咁做，咁咧就唔會錯啦。因為咧好危險啊！你去我哋做馬騮嗰陣時咧，郊外咧好多嘢都係有毒嘅，好多植物都有毒。你一定要睇爸爸媽媽食嗰樣嘢，你先可以食嗰樣嘢。爸爸媽媽咁做，你就咁做。如果唔係咧，你喺個樹度咧就跌落嚟咧，就跌 Q 死咗你。呢個就係咁咧。所以咧嗰啲細路仔咧，見爸爸媽媽食乜嘢，喺個口度挖啲嘢出嚟自己食翻，因為呢個好穩陣，呢個好穩陣。成套嘢咧就係跟爸爸媽媽學習，然後咧到咗某個年紀之後咧，佢嘅學習係點啊？佢嘅學習係點啊？同一班同夥玩到10幾歲嗰陣時，你見到呢個係佢嘅天性嚟㗎。點解咧？嗰個叫做 socialization。你如果唔學識社會化，唔學識同其他人相處，你要 form 第二個團體㗎嘛？大咗係你唔可以同自己個團體以外嘅人相處，你係注定係失敗嘅。咁呢個當然啦，近代更加犀利啦。你唔可以同人哋交往嘅，咁你係注定失敗嘅。人際關係咧係最重要嘅，嗰個叫 socialization。咁於是咧你就出去同人哋接觸，咁你就學習社交，而且咧一齊喺度玩嗰時咧，佢哋就會做各式各樣嘅嘗試。喺呢個嘗試嘅過程入邊，去探索個世界，而學習翻嚟，咁樣學習翻嚟嘅呢個就係從來咧喺我哋嘅基因入邊咧就冇一樣嘢攞本書坐喺度讀背咗佢係學習。呢個咧唔係我哋嘅基因嚟嘅，嗰個係從文化中得翻嚟嘅啫。而有咗文字咧，最惡呢個楔形文字咧，都係4000幾年嘅啫。所以咧，我哋冇呢樣嘢嘅，冇呢樣嘢。佢嘅天性就係出去玩，同朋友相處然後喺嗰度學習好啦，呢個仲有譬如咁呢個世界咧，有啲人你捉佢讀書，有啲人中意讀書嘅，我中意讀書。咁點解我會中意讀書咧？我諗下，其實咁喎。呢個原來喺嗰啲社團喺團體入邊咧，都有啲人咧係負責解答啲問題嘅。然後咧佢哋咧負責追蹤啲野獸嘅，佢睇下地下啲腳印係點，嗰啲痕跡係點，
去諗去判斷嗰隻野獸係受傷嘅還是乜嘢，佢距離幾遠？我哋個基因有呢啲嘢，個基因擅長呢啲嘢嘅人咧，就中意讀書。佢覺得書嗰啲符號咧，就好似啲鳥獸留下嘅痕跡一樣。我係自細見到啲字咧，就好有興趣嘅喎。呢個咧演化心理學嘅解釋咧就係咁。好啦，然後咧呢個我哋嘅教育制度咧最大鑊就係你整一把尺出嚟，嗰把尺咧係課所有人一樣，要求所有人接受同一套教育。你自己去教咧，喺美國咧就好難喎。香港咧強制教育，而呢把尺咧，人類咧係各有唔同嘅傾向。呢把尺咧唔係適合所有人嘅，好多人咧係捱唔住嘅，要佢日日坐喺度唔喐，背書默書做呢啲嘢咧，係會令到佢頂唔浦，根本咧唔能夠接受嘅。同一套嘢要坐定，要背書，要考試競爭，唔係適合所有人嘅。我舉個例啊，我識得背書，識得默書咁好叻咩？嗰個嘢唔係，嗰個嘢好識拆散咗個收音機，佢自己砌翻佢。咁佢可唔可以去學嗰啲嘢？點解你一定要佢背書啊？呢個係嘛？個個都唔同嘅，其實個傾向都唔同。呢個 variety 啊，多樣化係人類創造性嘅來源。你意圖將個多樣化減低，用同一個帽吸落所有人身上，等佢 form 同一個形，譬如係個圓形，個個都吸個圓形。有啲人咧就唔適合圓形嘅，你夾硬吸落去，咁佢咪好痛苦咯。呢個問題就喺呢度咯。係夾硬逼人讀書，係違反天性嘅，呢個係嚇。而且咧，最大鑊就係嗰啲家長啊，成日就互相比較，覺得人哋嗰個咧就叻過佢。呢個就係社交媒體不停傳播啲嘢，放大憂慮。呢個係嚇，於是造成更大嘅壓力。造成更大嘅家長同細路仔嘅摩擦，同埋摩擦細路仔嘅憂慮。嗰個問題唔係佢夠唔夠努力，係佢係真係唔適合做嗰樣嘢。你唔可以叫個個細路仔，譬如可以坐8個鐘頭，坐到8個鐘頭彈鋼琴啊嘛。你唔可以個個都好似阿郭晶晶咁樣，日日跳8個鐘頭跳水噶嘛，係咪？嗰個唔係適合所有人嘅嘢嚟嘅。孔子都話因材施教啊嘛。而家我哋意圖用一套嘢去 cover 晒所有人，呢個咧係注定失敗嘅。我講俾你聽，呢個係好啦。尤其是到咗今日 AI 呢啲背誦咧，完全係冇意思嘅。你係要學多啲思維同埋理解，而唔係記死啲常識。今日 AI 你能夠記得多過個 AI 咩？你係要有理解力、創造力、合作、判斷，呢個咧係更加重要嘅。呢個就係而家背啲書咧根本冇重要性。其實好多法律啊、讀 law 嗰啲人啊，同埋讀醫科咧都係背死啲嘢嘅啫。其實係今日使唔使背咧？你最緊要明個原理然後我都話教育最重要係乜嘢咧？係兩樣嘢嘅啫。第一，引起你對個世界嘅好奇心，而你真係想去學習。然後第二，教你點樣自己去揾到知識，能夠喺學校得到嘅知識咧係好少嘅。呢個就係女人要靚咧，其實最緊要就係動靜皆宜。嗱，我食呢一款韓國 Hancong Life 煥活修護配方，NNM 推動修復骨膠原蛋白，保結構，關節靈活，皮膚緊緻，咁就真係可以凍齡啦。呢一隻嘢嚇，每日250mg，有100mg collagen 仲有谷胱甘肽，就係送埋乜嘢俾你咧？送埋呢個食2個月嘅生益生菌。呢個男士維生素，
呢一個媽咪 and Daddy 嘅超臨界 ITG， 媽咪 and Daddy 嘅喺香港嘅就液體鈣鋅同維他命 D， 海外送血糖落俾你，心血落俾你，呢個係負責最後4日大減價1024嚇，要買好買噶啦，值2個月而家。台灣島食鮮呢個墨魚漿蝦仁漿啊，16蚊，呢個係台灣島芋頭貢丸16蚊，買去淥一淥嚟食。呢一個青葱鮮肉丸呢個係16蚊。呢個法國雞肉芝士腸呢個係我哋送下啤酒好好10蚊啊。仲有咩啊？博古奇汁燒韓牛80蚊，呢一個係450克喎，成磅喎。野生牡丹蝦剩翻少少，呢個180蚊，超特價。呢個台灣本鋪嘅花枝丸16蚊，墨魚仔嚇，好好食啊！呢個16蚊，呢個就係大家可以買下，呢個就係陪你睇世界盃，呢個就係。